我當時為咗打籃球，由90幾 kg 減到70幾 kg，係最中意去邊啲餐廳呢？邊度啲餐廳又啱屋企人同小朋友食，但又可以減到肥呢？今日咧就同大家去揭曉，我覺得減肥最適合去嘅6大餐廳。Let's go！ 第一就係打邊爐，估唔到咧，但係其實咧，你知唔知原來好多人都唔知打邊爐係一個非常之好選擇。原因係咩？相對好似例如中餐啦，我哋要喺中間去 share 一啲餸咁樣啦。打邊爐咧，反而我哋可以中意食乜就揀乜喎，有肉啦，有菜啦，海鮮啊、豆腐啊、蛋啊、飯啊、麵啊，其實乜嘢都有。咁有得揀咧，有選擇咧，係一個減肥人嘅最重要嘅因素。咁當然啦，去打邊爐都有一啲技巧嘅。咁係咩嚟嘅咧？湯底。OK， 盡量去揀一啲清啲嘅湯底啦。OK，咁如果可以一人鍋咧，哇就 perfect 啦，因為你完全自己控制晒自己食緊乜。咁你先可以食咗菜先，因為食菜先咧會幫你第一吸油，第二咧蔬菜嘅纖維咧會包住個腸道咧，令到你減低呢個澱粉質嘅分解啊。咁你第三咧就係會促進你個消化系統啦，令到個大腦開始產生咧飽肚感嘅快啲。咁之後咧就可以再去食肉啦，跟住最後就再加啲麵咧同飯咧，咁就搞掂啦。咁所以老婆小朋友中意食物咧 even share 一個鍋咧都冇問題嘅。佢哋食腸仔、炸魚皮，咁你自己咧就識去揀食菜、食豆腐、食肉啊，自己去揀 fit 晒。第二咧就係韓國燒烤或者一啲食肉為主嘅餐廳，例如一啲扒房啦、波士頓咁啦。咁啊原因係咩咧？就因為我哋去減脂嗰陣時咧，我哋要食大量嘅蛋白質啊。咁大家都知道雞、羊啊、豬啊、牛啊都係非常之高豐富嘅蛋白質嘅。咁所以一啲主要 focus 喺食肉嘅餐廳咧係非常之 perfect 㗎。咁當然除咗食肉啦，亦都要食菜嘅。咁韓國燒烤都會有好多一啲菜啦，俾你包住啦，一啲沙律啦。咁啲扒房咧，鬼佬嗰啲啦，好多都會有沙律，咁所以冇問題嘅。咁當然亦都有一啲技巧啦。咁係咩嚟嘅咧？揀一啲比較瘦啲嘅 cut，瘦啲嘅肉。OK， 因為我都唔會呃你，如果你去食和牛啦或者肥豬肉嘅話咧，你真係唔好 expect 就話食咗啲肥肉咧，竟然會可以減到脂嘅。反而例如一啲比較瘦啲嘅牛扒啦，例如西冷啦，都冇問題嘅。咁另外啦，就係話，如果例如你嗌一啲沙律啦，好多時咧都浸滿晒汁嘅沙律醬嘅，咁你可以叫佢沙律醬淋上啦，或者一半嘅醬咧都好，咁起碼你減少一半嗰個卡路里㗎嘛。咁最後咧，如果你真係好想好嘅話咧，我有時你會叫嗰個薯條咧變埋沙律，咁就非常之 perfect 啦。第三咧就係日本餐啦，尤其食呢啲 sashimi 啦或者 sushi 嘅地方喎。點解咧？因為其實 sashimi 啦或者生魚嚟講咧，係其實非常之我哋叫做 clean 啊，一啲脂肪或者壞嘅脂肪都冇啦，而且嗰個蛋白質咧係非常之高嘅。OK，咁但係刺身嘅其中一個 downside 啦，就係比較貴嘅，咁所以可能你食到破產咧都未減到肥。但係其實講笑啫，而家好多 even supermarket 啊或者一啲好多日本餐咧，其實嗰個價錢咧都好 OK 㗎啦 ，right？咁技巧上咧，除咗刺身啦或者壽司嚟講啦，可以嗌一啲燒魚啦，呢啲亦都係非常之好啦，冇一啲bad 嘅 fats，但係 at the same time 嗰個protein 咧非常之高嘅。亦都會有啲豆腐啦、沙律啊、蛋啊呢啲蒸蛋啊，全部都好 OK 嘅。咁另外咧，就如果食壽司嗰陣時咧，你可以試下咧食一半嘅飯，咁起碼咧又減開一半嘅澱粉質。第四咧就係食 buffet 啊，自助餐啊，好多人咧都以為呢個係好差嘅，但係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點解咧？因為有得揀啊嘛。OK，buffet 咧其實就好似你去考試，全部啲答案都俾晒你啦，咁點會錯咧 ？OK，咁技巧係咩咧？你可以去到嗰陣時揀一啲例如唐人煮咗嘅菜啦，或者如果中意西餐嘅就沙律啦。咁揀一啲肉，例如 roast beef 啊，一啲刺身啊、海鮮啊、蟹啊等等呢啲非常之好嘅蝦啊。OK，咁跟住你可以食啲豆腐啦、一啲蛋啦、一啲豆啦，呢啲嘢一啲係非常之好嘅，我哋叫做非肉類蛋白質。咁跟住最後中意嘅可以加少少飯啊、麵啊、麵包啊都冇問題嘅。咁 of course
仲有個甜品啦。咁但係當然呢個就我唔會建議食啦。咁但係如果去到嘅話，嗒一口都 OK 嘅。第五咧就係3餸1飯嘅餐廳啊，真係估唔到咧。嗱，原因咧就係一樣噶啦，都係你有得揀，即係基本上好似一個平啲嘅自助餐咁啦。咁點解咧？因為啲餸已經擺晒喺度俾你睇啦，咁俾你去揀就冇揀錯啦。咁唯一一個 downside 啦，就係嗰個食物嗰個質量咧，可能未必會係最好啦。揀嘅肉啊等等，即係嗰個 quality 未係最好啊。咁 at the same time 亦都有好多一啲壞嘅選擇，亦都會放咗出嚟啊。例如咕嚕肉啦，因為呢啲係炸㗎啦，或者好多時好多醬啊，或者魚香茄子，哇吸好多油啊，或者佢俾勁多飯，跟住少多肉啊，咁冇辦法啦，因為佢係方便同埋平啦，咁自己去衡量啦 ，OK， 耐唔耐都 OK 嘅。咁技巧係咩咧？咁其實啱啱都講咗啦啲技巧，咁但係一啲好嘅餸就係例如西蘭花炒牛肉啦 ，OK， 或者一啲蒸魚啊，呢啲係非常之好嘅選擇。咁第6咧，如果比較中意食鬼佬嘢嘅話咧，墨西哥餐啦，或者一啲燒雞嘅餐廳咧，亦都好唔錯嘅喎 ，OK， 因為佢哋會利用好多新鮮嘅肉啦，啖都係肉啦，同埋好多新鮮嘅沙律啊，同埋墨西哥餐咧會用好多豆啊，咁豆咧係非常之高嘅蛋白質啦 ，OK， 亦都冇脂肪嘅，咁所以呢個會幫你去減脂咧係非常之好嘅。咁額外佢哋都會用一啲牛油果啦，咁呢啲係一啲好好嘅 healthy 嘅 fats 咯。咁我好中意去一間叫做 Healthy Chicken 嘅，你見到佢做一啲 wrap 啦，咁入邊嘅成分其實全部都好好㗎。咁出邊包一塊好薄嘅 wrap 咧，其實少少澱粉質咧就perfect 啱啱好㗎啦。咁最後送多一個俾大家啦，係一個3個好中意去嘅地方咧，就係超市啦、撳 Food Panda 嗰啲 app 啦，同埋喺屋企食咯。呢啲唔係餐廳，咁但係真係唔可以呃你。出去食咧，始終好多油啊、鹽啊、糖啊 ，OK， 咁所以呢3個地方咧，反而真係會幫你減到更加快咯。咁但係呢個咧，我下個 video 咧再會同大家解釋。咁所以 recap 一下咧，有得揀咧係真係個重點啦。我哋揀個餐廳係第一步嘅啫，第2步咧就係去到個餐廳點樣去再揀嗰啲食物喎。跟住食物到台咧仲未完，因為我哋再要識得去分析咧，就例如壽司去食一半飯啦，汁令上啦，天婦羅咧去咗個皮去，咁好似未來戰士 Terminator 咁啊，對住啲食物啦，嘟係咁喺度分析，係咁喺度殺走咧傷害我哋身體唔好嘅部分咧攞走。當然啲技巧要學啦 ，OK， 但係一啲都唔難去學嘅，同埋學識咗咧，其實係真係終身咁樣去受益咯。咁呢個先至我覺得係最抵啦，同埋仲可以咧就係令到屋企人咧都健康埋，教埋佢哋點樣去咁樣食咧。咁呢個先至最正咯。咁其實我都仲未講得晒，但係呢個已經可以代表話咗俾大家聽咧，出邊外邊其實已經好多選擇俾大家，只不過咧係你有冇令到你自己咧去學識點樣去揀咯。咁但係好多人都問到，喂，但係 Matt 你又話去減肥，但係又叫人食咁多嘢，咁係咪玩嘢啊？咁其實冇呃你嘅，因為之前咧我都真係有做一條片咧去分享咧節食啊或者食少啲咧點解係唔 work 㗎。咁記得大家要睇翻呢個片啦。OK， 咁另外如果你中意個 video 或者覺得有用咧，好歡迎你哋去睇一睇我嗰個 Facebook 嘅籃球爸爸嗰個 group 咧，where 我喺嗰個裏邊咧都有 share 一啲 tips 俾籃球爸爸，為咗打波想令到自己後生啲、fit 啲、健康啲咧，全部都係爸爸，全部都係中意打波，同埋一個非常之好嘅氣氛去 share 我哋中意嘅嘢，大家可以睇翻我喺下邊擺咗個 link， 希望你越嚟越後生，越嚟越年輕，拜拜。